咩有一層啊？唔係啊，真係一。你要清潔啊，劉強？喺呢度啊？冇位擺喎。有㗎，應該問下佢啊，佢應該。咩追上？唔知啊，睇下。佢應該有個位，有個人接幫你擺篋㗎。上次都係啊。喂，我個篋嚟啊！嚇，咁你拖二張啦。後面啊，喺後面嗰個位。係啦，冇錯。拉啊！你知好大鑊㗎，大條佢啦。咁你拖佢啦，我搬篋啦。你拎埋啦。唔係啊，你俾佢孭住啦，咁俾佢孭住。得唔到喎。係好難閂嘅，唔係啊。喂，而家咁緊張嘅時刻就閂唔到。唔該，我哋上去啦，上面啦。琴晚記得我留翻嘅。你哋兩個，你哋兩個好嘛？我坐。就一三個坐嗰邊咯。我自己坐，爸會自己坐。咩喂，睇先？埋會啲人啊！唔睇住啊！幾時睇啊？唔睇住啊！我哋睇街先啦。係咪你嗰邊有咩㗎？睇海咯。